大家好，又到驚犬美食時間。上一次同大家介紹咗虹橋嘅夜市，大家都非常鍾意。今日我哋繼續喺虹橋揾食，今日同大家去呢一間咖啡店，佢嘅裝修好有文青風。大家入到去可以先揾位，跟住排隊買嘢食。上菜嘅時候佢就會揾返你張台，將食物送上。我哋叫咗2杯咖啡，一杯係 Double Espresso， 佢有好濃嘅咖啡味，另一杯比較耐先上到，呢杯係手沖咖啡，聞落去好有果味。另外佢個杯係透明紫色嘅，好似夜光杯咁，非常之浪漫。我哋叫咗2樣嘢食，三文魚沙律，佢嘅擺盤非常之精緻，啲煙三文魚切到成朵玫瑰花咁，而青瓜同番茄仔都擺得好靚，食落去啲蔬菜非常之新鮮，亦都落咗好多汁。另一款係卡邦尼意粉，佢上面仲加咗隻蛋，撈勻咗隻蛋之後，蛋汁喺啲意粉上面，令到個意粉有埋蛋香味，佢嘅芝士味都好香濃，食落去好滿足。呢度嘅食物質素唔錯，加埋都係200幾蚊，唔怪得成日都咁多人嚟食啦。驚犬誠意為大家介紹唔同地方嘅美食，希望大家支持，請大家訂閱、讚好同分享我哋嘅頻道，下次見。